Nè, nhất lỡ. Dạ, đi qua đây đi. Đi từ 300 蚊. 你嚟， 樓梯落300. 你過嚟呢度睇睇啊！ấy點啊？嗱，你過嚟呢邊睇睇，你睇過嚟呢邊。啊，過嚟呢邊。啊，嗱呢度嗱呢度嗱佢嗰度可以行過去嘅喎。哦，啊點圖喎？嗱犀利。嗱呢度有個廁所喎，嗱呢度有張床噶嘛。哦，咁就300蚊。哦，乜抵嘅嗱。我唔會影你，我要拍有熱水器啊，係咪？有熱水器又可以放嘢啦。咁沖涼點沖啊？啊點唔沖唔到啊？嗱呢度，咁你嗰邊又行嗰邊又得，行呢邊又得噶嘛？即係熱水器，咁你沖涼呢？咁你咪好容易射落間床。走唔到去張床。啊，你咁嘅啦。啊，呢度先係又得嚟㗎係咪？係啊，呢度又可以入嚟嘅，係啊。入嚟。即係呢度係捐完300蚊，即係一個人攤喺度，轉頭你沖涼你肥下來。咁咪係咯，咁啊簡單啲啦。即係呢度300蚊。呢度300蚊，嗱你咪嗰邊嘅啦嘛，咁多地方。即係喺嗰度入嚟又得。我話俾你聽嗱，呢度咁出去都得嘅喎。點啊？我話俾你聽點出去啦，咁出去得㗎，可以做運動㗎。嗱咁啊喂，咁啊嗱，我知啊。呢度啊，嗱呢度咁啊嗱。又翻嚟又得係嘛？係啦，咁過嚟又得嘅喎。哦。咁啊運動啊，係咪啊？係。呢度可以。小心啲阿燕你啊，小心啲。係啊，兩個人住都得。不過咁到時候屙屎啊，即係瞓住覺都可以聞到屎坑㗎啦喎。咁你自己搞乾淨聞唔到㗎啦，係咪啊？咁啊嗱，呢度要我翻過嚟呢邊又得。啊，食翻個又得，出又得啊。嗰邊食飯煮飯食又得，係啊咪啊？啊。咁啊雖然係咩啫，又價錢又咪。廣州番禺南村萬博300蚊一個月啊，我啲啊。300蚊一個月啊，呢度啊。係啊，求其你搞好嘅300蚊一個月咧。整好間床。嗱，可以掛衫啊，靚仔嗰度啦。哦，呢度架山。係。哦，得啦，關燈啦，我幫你嚇。嗰度啊。我知道啦，關燈。可能嗱，呢啲就可以頂頭啊啦。哦，頂頭啊！哎呀，嗱，我捐出嚟先喎，犀利嘅嗱，樓梯底300蚊啊！真係犀利。